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介紹翻元朗 YOHO 兩房靚色俾大家睇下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咁咧呢個咧 YOHO Town 嘅433尺兩房即，咁你見到啦，咁佢兩邊廳嘅有嗱呢個飯廳啦，有對流窗嘅。咁我哋睇埋個客廳啦。客飯廳好分明嘅積嚟嘅呢嘢就，咁景觀咧呢個位咧開揚景，望翻我哋元朗市中心朗晴朗怡居嗰邊。呢間客房先，客房同一個景觀嘅。咁啦，呢個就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你見到有入牆衣櫃啦，咁佢有個凹位可以做埋衣櫃位、收銀機嗰啲心思位嚟嘅。咁我哋望翻個景觀方面啦，嗱，佢做嗰張牀，我哋都係同一個景觀嘅。我哋睇埋個廁所，廁所成個 YOHO Town 都係噶啦，名次設計嚟嘅。咁啦，廚房啦，廚房佢有晒裝修嘅，咁樣啲櫃啊啲新簇簇嘅都係，入到嚟都唔使點搞噶啦，地板嗰啲都全新嘅。睇多次個環境啊，係啊。咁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可以揾翻我元朗分店利嘉閣，我叫阿 Bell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先，拜拜。